Hello， 時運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咁隔咗咁耐呢，主要係因為呢部車太好開啦，冇乜大問題，所以我又一直喺度好懶咁冇更新佢嘅狀況。咁我今日呢，就嚟到咗汽配城呢一度，準備做一個操作嘅。咩操作呢？唔知大家會唔會記得啊？喺我哋第4集嘅時候，我曾經因為異響嘅問題就去揾過汽修店去處理嘅。咁當時發現嘅問題呢，就係喺我更換咗嘅嗰隻左前嘅下擺臂啊，佢嗰個窿呢，因為擴得唔係好靚，所以會出現咗翻鬆咗嘅現象，就令到有虛位，就導致咗嗰個異響嘅。咁啊，後來解決辦法就係將嗰粒螺絲擰翻緊少少，嗰個異響就冇咗噶啦。咁但係呢，呢個就唔係一個長久嘅辦法嚟嘅，因為喺日常揸嘅時候，亦都係因為咁樣嘅原因，係好容易令到嗰粒螺絲繼續係翻鬆翻。咁後來我嗰個朋友同我講呢，佢話其實仲有一種辦法呢，可以叫做係根治咗呢個毛病嘅。咁係點呢？就係喺原有嗰隻舊嘅擺臂上邊啊，將呢嚿膠壓出嚟，即係換膠啊，用一嚿新嘅膠去壓翻入去。咁樣嘅話，你呢隻舊嘅擺臂，即係呢個啱窿位嘅擺臂呢，就可以用翻喺嗰個左前轆上邊啦。咁我依家嚟到汽配城呢，就準備揾佢去做操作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就唔會即刻去將呢嚿擺臂換翻上車，因為依家用緊嘅擺臂雖然話叫有少少異響，但係就唔影響我嘅駕駛感受，所以就慳翻少少工時費啊。就係壓呢個位係嘛？係啊，就壓呢頭啫嘛。呢個唔使交過嚟，呢個都冇啦。大家過嚟追俾你睇睇啊！就呢頭爛咗啫，呢頭有邊有事啊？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買嘅新件啦，即係陣間會壓落嗰個擺臂上面嗰嚿膠嚟嘅。咁有嚿零件喺度。咁啊，頭先好快啦嚇，壓咗呢嚿嘢出嚟。咁啊，依家呢嚿咧就新件嚟嘅。原來舊嗰嚿件咧，原來都係一個副廠件嚟㗎啦。咁即係話呢嚿擺臂咧，以前都做過同類型嘅操作。如果係換擺臂嘅話咧，即係對於一個店家嚟講咧，佢嘅操作係比較方便咯。單嚿膠嘅話咧，佢係會多咗一個步驟啦，跟住需要一個加工費啦。咁由舊車到新車，佢都有單獨嘅配件去購買。咁對於我哋一般嘅聖誕車去升級嘅話咧，係佢一個特殊嘅硅膠，佢都係應用於喺個下擺臂上面，跟住佢同原車嘅膠咧係相差好大，都係用滑機啊。好啦，咁今次呢個擺臂換膠嘅操作咧，就喺度大功告成啦。咁我頭先開始已經講咗啦，我係唔會將呢個新嘅擺臂，即係換一個新膠嘅擺臂裝翻上呢部時運上邊嘅。但係呢隻擺臂咧，就會隨住日後呢部時運賣嘅時候咧，就會俾埋新嗰任車主嘅。咁到時如果新車主覺得係頂唔順嘅話，咁咪自己換咯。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次再見。